大家好啊，歡迎翻嚟言之有理頻道。嗱，最近咧東張西望啊，何生何太咧又有新嘅搞作啦，從鬧交鬧到打交，仲報埋警入院，咁真係咧成個花生台咁樣啦。咁你可能咧就覺得佢哋性格唔啱啫，咁但係喺玄學角度你睇咧，何太會唔會其實早就命中注定咁火爆咧？咁今集咧，我哋試下用八字去睇下何太嗰個命格入邊咧有啲咩玄機。俾大家唔止學識睇人，仲學識睇命啊！係啦，喺2024年開始喺東張西望嗰度出鏡，一開始咧就俾人感覺咧溫柔體貼啦，好愛錫啊老公啦。點知之後講嘢越嚟越火爆，粗口橫飛，形象咧變得好誇張嚇，打回原形咁滯。最近咧仲發展到咧打人啊，或同埋夫妻打交入院啦。咁一年之內咧發生咁多嘅轉變咧。如果你只係話性格嘅問題咧，好似好難解釋到喎。咁但係八字上咧，可能早就寫好晒佢哋人生嗰個劇本。咁首先多謝焦點視頻提供個資料啦。何太係1981年6月6日出世，即係庚申年壬午月庚戌日。嗱，庚戌日咧喺命理上咧就有一個好出名嘅叫做灰光格。灰光係咩嚟嘅咧？簡單嚟講就係、日主庚金坐卯土，即係硬碰硬，屬於最剛烈、最唔識輸嘅命格之一嚟㗎。八字上咧，灰光格咧有一句嘢嚟形容佢嘅，就話佢趕鬼落河，即係咩意思咧？就係話灰光格嘅人，佢嗰個性格係咩都唔驚，反而鬼佢都可以夠膽去拱佢落河咁嘅意思啦。所有嘅性格都有佢嘅好處同唔好處啦。咁我講咗灰光格嘅好處先啦。第一，佢就係夠果斷，即係咩咧？就係講做就做，唔會拖泥帶水啊，話做就做啦。第二係非常之有原則嗱，佢好有自己一套是非嘅觀念嘅。咁但係要留意佢自己嘅套是非觀念咧，係根據佢自己個人嘅成長經歷啦，同埋佢個諗法而定立㗎。咁所以咧，記住啦，佢唔係我哋一套社會上嘅共同固有嘅一個是非觀。咁就好似以前我哋睇無線有套劇，我唔記得叫咩名啦。咁啊有一個角色啊，鄭少秋做嘅丁蟹啦，佢自己一個好有原則嘅人嚟㗎，佢有一套觀念嘅。咁但係大家都知啦，佢嗰套觀念係非常之獨特，係適合於佢自己嘅啫，人哋係未必明白嘅。第三，有行動力。好似第一個原則咁樣啦，夠果斷啊嘛。咁夠果斷嘅話就有行動力啦，因為佢諗到就會做，唔係淨係講。諗到呢樣嘢啊，我想結婚喎，不如結婚啦，我哋直接咁，所以識唔夠幾個月就會結婚啦。好，第四，有霸氣。咁啊，大家唔使我再將佢分析啦，大家有時睇佢啲片都感覺到佢基本上係一個嘅霸主嚟噶嘛，係嘛？有佢講冇人講噶嘛，你七街瞓係嘛？呢句名句大家都聽過唔少啦。好啦，有佢嘅好處，當然亦都有壞處啦。咁但係問題就係呢啲壞處往往係由佢個好處去衍生出嚟嘅。好啦，首先我哋講第一樣嘢先，就係個人太硬淨啊！灰光日嘅人咧，好多時都會死牛一邊頸，佢會自己執着佢一啲嘢嘅，咁就唔識變通，咁所以往往咧就會容易同人鬧交啊，嗰啲情況會發生。好，第二就係情緒爆炸。咁呢類嘅八字格局咧，係好容易會爆嘅，所謂嘅。咁即係話好容易嬲啦，講少少嘢啊，或者有啲嘢去激一激佢咧，佢就會忍唔住控制佢嘅情緒噶啦。咁所以咧，好多時咧講嘢咧都比較傷人嘅嚇。咁所以有時大家啲片都睇到啦，其實唔夠結婚一年，就已經話講佢老公出去啦，又話佢老公蠢啦，又話佢咩啊，又話會離婚啦咁樣啦，唔夠一年啫喎，係啦，咁呢個啦，好啦，第三樣嘢，人緣真係麻麻啦，因為點啊，講嘢太過直，而你性格太過爆咧，其實就會唔會好人緣咧？呢個其實好簡單，大家都知噶啦。咁與此同時，亦都係會容易得罪人啦。咁所以其實
我唔知佢嗰個 fans 有幾多啦嚇，我唔清楚啦。咁但係佢嗰啲叫做黑粉咧，應該個人數真係唔少㗎。佢好多片咧出街都同人播直播係鬧交啊。喺回顧過去喺一年喺媒體出現嗰個狀況咧，佢嗰啲行為咧其實同灰剛性格同埋個特質咧其實差唔遠㗎。咁所以命格同現實上咧係完全對得上。喺感情嗰方面咧，何太真係一浪接一浪，由拍拖啦、結婚啦、反面啦、鬧交啦、提出離婚啦，其實唔使一年大約個時間咧，就會差唔多發生晒啦。咁點解會咁嘅咧？嗱，首先咧，佢八字嘅夫妻宮咧係戌，戌其實喺八字嗰度係一個火庫啊。簡單嚟講就係裝住男人嘅倉庫。咁一個倉庫裝住咗好多男人，其實係代表佢一生唔止一次婚姻啦。咁呢個已經應驗咗啦。咁甚至乎咧，其實佢嗰個第一次嘅婚姻咧，好可能嗰個男人都係離過婚㗎。虛歲41，夫妻宮同埋夫星出現咗啦，但係形壞咗。喺八字上可以理解為咧，呢10年嘅大運咧有感情嘅出現，但係結果都係一個悲劇嘅收場。衝動夫妻宮就係我哋理解嘅應期啦，但係有趣嘅係衝動夫妻宮嘅真正原因並唔係因為有個喜歡嘅男人，而係因為屋同埋錢嘅問題而導致呢個嘅夫妻宮衝動。呢個係八字上咧，我哋講緊嘅甲辰年啊嘛。甲就為日主嘅財，同埋丑就係日主嘅呢粒印星導致啦。咁所以喺八字嘅理解上咧，就係屋同錢咁嘅解釋。咁2025年又會點樣發生啲咩事咧？嗱，都差唔多過咗一半啦。係啦，乙巳年其實咧喺個何太嗰個命格嚟講咧，係佢會搬地方㗎。咁即係話咩啊？佢至少會搬離去住開嘅地方嚇。咁今年咧，就而家就係差唔多夏天嘅時間啦，就係巳午未夏天呢3個月份就係而家嘅應期啦。咁所以就變相嚟講，相信佢會今年即係嚟緊呢2-3個月咧，佢會搬㗎啦。咁搬去邊咧？咁呢個另計啦。咁但係搬呢個動作一定會發生嘅。我哋再睇多一年啦，2026年出年，我哋會預計阿何太會發生啲乜嘢咧？嗱，丙午年何太會有新嘅對象出現。並且會有啲同居啊，或者係結婚啊嘅類象出現㗎，係咪大家諗唔到啊？嚇，咁至於係同居定係結婚咧，就視乎自己嗰個何太嘅自己個如意算盤去點樣打啦，係嘛？睇完我呢個結論咧，大家應該唔明點解何太喺而家喺香港咁聲名大噪，都仍然有佢嘅市場咧？嗱，其實百貨應百客呢個道理，大家都應該清楚。有啲嘢你永遠估唔到，就估唔到㗎啦。順帶一提啦，由於何太嗰個八字咧，伴侶啊或者佢嗰個老公啦，唔能夠俾佢任何嘅幫助㗎，反而咧就會令佢帶嚟一啲是非同埋麻煩啦。咁所以有啲命盤要又死，唔要又死，就係呢種咁嘅命。嗱，睇完今次嗰個何太嘅命例咧，大家有冇啲反思咧？其實一個人嗰個性格啊、行為啊、命運啊，其實係咪一早注定咗冇得改咧？咁如果冇得改，點解好多人會仲去睇一啲風水啊，去嘗試改變佢嘅命運咧？另一方面，如果風水啊或者其他法事啊之類改變咗個命運，咁佢原本八字嗰條路嗰個命格咪唔啱咯？係咪好矛盾啊？大家喺呢個話題上，如果有興趣發表下你嘅意見俾我睇下，分享下，好好？好多謝大家睇我呢條片啦。咁啊，如果有覺得鍾意睇嘅話，就記得訂閱我啦，呢個頻道啦，俾個 like 啊，或者係留言你想睇邊個名人嘅八字分析，或者自己個命格有啲咩問題嘅，咁啊都可以留低嘅。咁我哋下集再見，拜拜。